大家好，又係我屋村仔啦。嗱，呢一集咧要同大家講一講啊，一個對於香港股市同樓市好重要嘅消息。咁就係美國嗰邊咧，美聯儲啊，咁就喺今日凌晨咧宣布咗呢個議息結果啦。咁就一如預期啦。咁就確實宣布減息啦，就減1/4厘啊！咁就究竟對於供樓人士嘅幫助啊，幫輕咗幾多呢？咁同埋啦，嗱，最重要就係呢個消息對於樓市嘅往後走勢啊，會有啲乜嘢影響呢？咁呢條片咧，屋村仔都會同大家一齊啊探討一下嘅。好啦，開始之前麻煩大家點讚、訂閱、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咁就唔會錯過屋村仔每一條片啦。嗱，咁之前屋村仔就同大家計過數啊，咁啊估計咧樓價仲要下調2至3成左右㗎。身邊都有啲朋友啦，就問下喂，屋村仔，你係咪真係淡友嚟㗎？咁就的而且確我係較為睇淡嘅，咁但係咧亦都會留意一下市場上有啲好友嘅舉動啦。咁就好似湯文亮啊，咁就佢不嬲都係大好友嚟㗎嘛。咁啊奇怪喎，好似到今日為止啊，佢個專欄都冇乜一啲叫做唱好嘅報導出嚟喎。咁啊係未出手定係屋村仔錯過咗咧？咁啊如果見到朋友都麻煩啊，即係提醒一下我啦。咁皆因咧，即係佢個 Apps 啊，窄谷啊，咁就經常性都唱好噶嘛。咁啊，之前亦都有一啲專欄嘅文章啦，屋村仔都拎出嚟講過嘅，入邊有好多反邏輯嘅詭辯噶嘛。咁啊，本來都諗住睇一睇啊，今日佢會出啲咩啦。咁就暫時好似仲未見到啊。咁但係都同大家睇一睇啦。嗱，過去嗰幾個鐘咧，咁就幾份報紙見到都有啲幾刺激、幾正面嘅一啲標題嘅。咁啊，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咁啊，見到 AM730啦，咁樣有一篇喎，咁話趁減息出擊啊，賣 Miami Accord 2入場591萬啊！嗱，咁啊呢個新盤咧就喺啟德嘅，尺價都去到成2萬㗎。咁你話佢去唔去到貨啊？即係到時先知啦。屋村仔就咁睇咧，就唔太樂觀啊，因為咧啟德嗰邊啊嗰個供應量實在太多啊。咁之前都有講過啦，有朋友都買咗啊。咁啊喊到一句句嘅，未收樓都蝕咗100幾200萬啊。咁啊想放嘅，不過無人問津啊。皆因嗰邊嘅供應量實在太多啦。好，另一份報紙啊，呢個地產站啊，佢又咁講喎，蝕讓成交，細就兩房戶減息後令議價575萬沽出啊，維持貨4年仍蝕逾2成離場啊，咁啊蝕2成就閒閒地啦呢個市道，咁但係睇翻咧，佢呢個成交價都係比銀行估價應該係高嘅，咁所以相對啊睇到啦，嗱信息咧都幾正面嘅。咁然後星島頭條啊，咁佢咁講啊，就係減息刺激市民買樓意欲啊，逾50%人考慮12個月內入市啊，睇淡比例創10季新低。睇完呢篇咧就有啲搞笑嘅，咁因為點解咧？嗱，佢呢個即係話有50%人考慮12個月內入市咧，咁其實係一個問卷調查嚟嘅。咁而呢個問卷調查咧，其實係較早之前啊，即係未公布減息之前進行嘅。咁啊，total 咧係有327份有效嘅問卷啊。咁睇翻個結果咧，有56%嘅人咧表示喺未來12個月內入市。咁其實你睇翻個時間點同減息冇乜關係㗎噃。咁所以咧，見到咧有啲媒體有啲報紙咧，咁啊刻意用一啲標題啊字眼啊喺度誤導市民喎。咁所以咧見到啦，嗱，傳媒咧就叫做選擇性報導嘅，所以咧我哋有陣時睇住呢啲咩報紙嘅時間咧，都要咧過濾下、分析下，咁總之就睇一睇參考就好啦，唔好盡信。咁但係點都好啦，都要睇一睇啦，即係究竟減息對於香港嘅樓市實際有乜嘢影響先？嗱，太多嘅 figure 咧就唔同大家講咁多啊，皆因咧太多數字係比較混亂啊嘛，我直接啲講，咁啊即係。減完息之後啊，供樓少咗幾多錢啦？嗱，假設如果係貸款額係500萬嚟計咧，咁啊供30年嘅，咁而家減咗息啦，咁即係每個月供少幾多錢啊？每個月係供少345蚊啊！咁而對於未有樓嘅人士嚟計，咁減息之後對佢哋有咩影響呢？就係上會嘅時間咧係相對易咗嘅。咁即係話，如果喺減息之前你要買樓當去銀行上會借500萬呢，你嘅入息咧係需要有44,210蚊啊。
咁今日之後咧，43,520咧，咁啊呢個月收入咧已經可以向銀行咧借到500萬啦，即係話咧嗰個收入嘅叫做金額啦，就係會少咗690蚊嘅。嗱，咁坦白嚟講即係如果你借得500萬供30年，每個月供緊2萬幾蚊嘅時間咧，供少300幾蚊對你嚟講咧，我相信影響真係唔係好大嘅。咁而未買樓嘅人士係唔係會爭嗰幾百蚊啊就上唔到會咧？咁講真一句，你攞多少少首期出咪得咯。所以成件事咧，嗱，今次減息咧嗰個數字嚟計咧，真係你話喺實際嗰個作用咧就唔多嘅嚇。咁但係你話喺個信息方面啊，咁啊會唔會都係佢暗示咗一樣嘢？起碼係帶咗一個正面信息俾個樓市咧。咁啊，屋邨仔又同大家睇一睇喎。嗱，咁現階段冇乜幫助嘅時間咧，就睇未來㗎啦，係咪先？咁睇翻啦，今次呢個市場信號嚟計，係咪真係對未來有一個正面嘅影響咧？咁就要睇翻啦，美聯儲即係佢而家嘅取態係點樣？咁究竟係咪真係叫做進入呢個減息週期嘅時間？未來會逐步啦，或者加快個減息進度咧？我諗呢個先至係攸關重要啊！咁但係睇翻，喂，阿鮑威爾開咗口啦。就話12月係咪要再降息咧？咁遠非確定嘅結論喎。嗱，咁基本上咧，我諗佢都表明得好明確啦，就叫大家咧唔好有過高嘅期望12月未必減息喎。咁一番降溫嘅言論咧，咁就令到咧投資者原本預期咧12月都有90%機會減息㗎。咁聽到鮑威爾咁強硬嘅降溫言論咧，即刻就跌到落去即係覺得得返65%機會係會減息嘅啫。所以坦白講，今次美聯儲嘅減息行動咧，未必係咁正面反而係帶來負面嘅期望嘅，因為到呢度完咗㗎啦，係咁多㗎咋咁原本有好大嘅寄望㗎嘛，咁可以真係叫做扭轉個局面啦。咁但係而家話俾你知，係一粒花生搞掂咗㗎啦，冇㗎啦。成日都話㗎啦，你實質有幾大幫助唔重要重要係大家個信心仲有冇嗰個寄望喺度如果大家期望未來係會繼續減息嘅，即使你呢一刻唔減都好啦，個市場氣氛正面嘅時間，大家有信心嘅，依然可以托得起個市咁但係呢一刻你減咗1/4嚟咧，咁宣布暫停嘅時間，我諗大家即刻由期望跌到落去絕望㗎啦。我諗今次鮑威爾打得開口牌咧，12月係咪減息咧，都幾乎應該係凍過水㗎啦。咁就算減咧，都可能會勒住啦。咁而家唯一一個寄望就係去到下年5月啦，鮑威爾就應該要換屆係咪？咁特朗普就講到明啦，要扯佢落嚟喎。咁會唔會安插咗一個特朗普心目中嘅人選上去咧？咁再加上其實特朗普佢而家嘅國內情況咧，咁應該係幾需要減息去支持佢嘅經濟㗎。否則嘅話咧，佢唔係太有本錢去支持到佢而家即係想行嗰啲政策啦。咁但係都要睇翻一樣嘢，就算下年5月真係換到一個特朗普心水嘅人上去啦，咁真係會加速呢個減息嘅步伐啦。咁香港係唔係跟咧，又係另一回事喎。咁我哋又睇一睇另一篇報道標題就係話啦，港銀再減 P 業界料本港減 P 週期已告終咁呢篇報道入邊都有好詳細咁去解釋到啦，即係香港同美國即係喺嗰個息口嘅部分上邊係差異嘅，咁但係簡單啲講啦，咁就係喺22至到23年嘅加息週期入邊咧，美國total 係加咗11次息嘅，咁但係香港銀行咧加埋晒只係加息5次啫，即係簡單啲講，到美國真係要減息嘅時間咧，香港係未必有本錢去跟隨㗎，所以就算12月鮑威爾喺美國嗰邊真係宣布減息咧，咁業界估計啦，香港咧都係唔會去減呢個 P 嘅，咁所以直接啲講對於未來減息嘅期望咧，基本上已經玩完咗㗎啦。唔好話美國鮑威爾講到明啦，12月未必減啦。就算佢減嘅話，香港亦都好大機會係唔跟隨嘅。咁所以嚟講，兩者加埋，香港真係可以持續到一個減息週期咧，個機會都幾低嘅。咁同埋就算即係睇到晒所有數據啦，佢真係可以繼續減啦。咁下跌嘅幅度亦都唔多咁所以你話喺咁嘅氣氛底下咧，呢個樓市係唔係真係有機會可以反彈咧？咁相信力度咧都未必真係好大啦。咁你話會唔會有啲盲頭烏蠅一見到減息衝入個市入邊咁唔排除啦。咁但係你話我諗大部分嘅投資者嚟計咧，咁都唔會立亂輕舉妄動嘅喺呢一個環境底下。
咁蝕讓嘅消息就繼續啦，比華利山啊，咁啊錄得2040尺嘅獨立屋啊，連埋3個車位先至1600幾萬去沽出啫，實際尺價只係去到8000零蚊啊，咁原業主係蝕咗過千萬啊。咁新樓嗰方面又點啊？嗱，睇翻阿柏龍3咧都要劈價20幾%啊嚟開售啊！咁其實佢都忍咗好耐㗎啦，咁皆因咧柏龍1同柏龍2賣嘅時間都算係高位啦。咁就如果佢而家咧即係劈咗成差唔多接近30%啊，咁啊推出去市場嘅話咧，分鐘會影響到啊1期同2期啊嗰啲嘅買家係未必上到會㗎。咁撻訂嘅話咧，對於發展商都唔係好事啊。咁所以一直都忍住啦。咁直到1、2期啊差唔多要上會都上晒嘅時間咧，先至夠膽咁樣去劈價30%推出個市場啊。嗱，咁屋邨仔之前就話啦，即係睇翻個樓市啊，估計都有2至3成嘅下跌空間啦。咁結果真係劈咗28%喎，柏龍3。嗱，不過咁講，佢係高位跌咗28%啫，同屋邨仔講嗰個位再跌2-3成咧，咁啊都未到我心目中個位㗎。咁但係我估計咧，發展商即係忍手咁耐唔賣啦，咁佢應該喺呢段期間啊，即係個 cash flow 啊會越嚟越緊張㗎啦，因為你 keep 住要俾息㗎嘛。咁個 cash flow 越嚟越大壓力嘅時間咧，即係佢拖得越耐對出市場咧，佢個減幅啊應該會係越嚟越大嘅折扣㗎，因為佢要更加急、更加快咁樣希望啲錢啊現金要回籠啊嘛。咁見到啦，過去佢撻訂啊都成17% 㗎，所以咧就算未來啊佢真係賣得出嘅話咧，真係咪真係收得翻晒咁多錢咧，都係一個未知之數啊！估計咧，所以佢嗰個定價都會再進取啲啊。不過我諗啊，最重要嘅一個死症都係因為供應量太多啦。除咗發展商本身啊，即係仲有揸住好多貨尾啊，咁啊政府不斷起樓啊，咁所以咁嘅情況底下咧，就會似翻啟德個 case 啊，真係你有樓想買都未必買得出啊！咁當然啦，你話自住嘅冇乜所謂嘅，咁啊或者如果你係純粹諗住買樓收租投資嘅話咧，咁都可以望一望下。咁屋邨仔咧上個星期啊同朋友傾開偈啊，咁啊佢都係諗緊啊想上車嘅。不過咧，佢就依然繼續係迷信呢個新樓啊！咁佢就話喂，如果而家買一間屋嚇30-40年樓齡嘅，咁啊住多10零20年啊，再放翻出市場度賣咧，咁啊好難講啊！唔好話升值，分鐘賣唔出添。咁皆因咧你上唔到會啊嘛。咁但屋邨仔就覺得咧，佢依然沉迷咗喺即係疫情前嗰個年代喎。咁啊依然覺得樓價係會有呢個上升空間啊！咁當然啦，你話樓價唔係話唔會升嘅，咁但係唔係嗰個升幅啊，係令到你會覺得有一個非常之可觀嘅空間，令到你會放售嚟套取嗰個利益咧。咁我諗呢樣嘢咧，真係一個睇唔透嘅未來啊！嗱，咁當然啦，如果佢真係將來係諗住咧會去賣樓套現去賺取佢嘅利潤嘅話咧，的而且確樓齡咧都會係一個其中一個因素啊，令到你層樓之後再賣嘅時間咧係冇咁好，冇咁容易上會啊。咁下一手嘅買家咧係可能會有少少卻步或者猶豫嘅。咁但係如果你層樓係諗住自住或者係放租嚟作為一個長線投資嘅話咧，咁樓齡就唔係最重要，反而就係嗰個地點先係最重要啦。呢樣亦都係解釋咗點解喺今次嘅下跌週期入邊啊，嗰啲新樓、半新樓啊，樓價下跌嘅情況會跌得咁慘烈啊！最主要就係呢啲新樓、半新樓，一般嚟講位置都係較為差啊！咁當你個樓價冇上升空間，賣唔出嘅時間，就唯有靠收租啦。但係收租咧，你又收唔到一個好嘅租金喎。咁再加上呢啲新樓、半新樓，好大部分嘅業主咧都係未供完層樓嘅。咁喺咁嘅加息壓力底下咧，唯有個個劈價，人踩人啊，係咁掟貨。咁你話而家減息會唔會可以即係叫做穩定少少咧？喂，大佬，真係減完之後咧，你借500萬都係平得嗰幾百蚊。咁如果係供唔掂要劈價嘅都係會繼續劈價噶啦。嗱，睇一睇呢單新聞半新樓再爆巨額蝕讓，一房業主半價賣走啊！嗱，咁究竟係邊度咧？原來係屯門掃管笏嘅半新樓啊！咁同屋邨仔所講一樣啦。只要你地點唔好嘅話咧，喂，你租又唔值錢，賣又冇人買。你幾新幾靚按到30年都冇用嘅喎。咁就睇翻呢個 case 咁就係當年咧500幾萬買入咁就結果咧而家係280萬沽出咁就蝕咗淨係帳面都蝕咗275萬，咁就基本上係差唔多腰斬一半離場
咁就差5萬咧，咁啊蝕足一個50% 啦。咁但係唔好忘記喎，佢仲有好多手續費要俾喎，律師費啦、經紀佣金啦，仲有印花稅啦。咁基本上咧，實際嚟講咧，佢絕對係蝕咗超過一半有多啊！所以咧，雖然話就話宣布減息啊，咁啊，但係真係要上車嘅朋友咧，咁真係多個方面考慮啦，咁同埋真係睇清楚未來嘅發展路向係點啊，去作出一個比較好少少嘅部署策略啦。好啦，呢條片咧暫時嚟到呢一度先啦。中意呢條片嘅朋友，麻煩點讚、訂閱、分享俾你身邊嘅人。今集係咁多，下集見，拜拜。